嗱，你咁樣嘅，其實根本嚟講咧，已經嚟講咧就呢邊已經冇晒啦，冇落去就冇晒啦。因為甲狀腺正係有個器官喺度㗎，你想佢正常甲狀腺都冇咗咩？你真係大你都唔識得睇嘅。正式嚟講係冇晒㗎啦，係啊，正式咩？吞你口水都好似有嚿嘢咯。嗱，正常嚟講都有個甲狀腺嘅現狀㗎，呢個正常甲狀腺現狀嚟㗎，嗰啲係正常。你唔好以為呢啲都冇賣慘咯。得先。嗱冇咗啦，嗰陣已經冇咗，已經係咧，我而家冇咗咧。其實表面真係摸唔到啦，表面真係瘤仔已經冇晒啦。我諗你朋友會以為你割咗啊？有冇朋友問你係咪割咗啊？因為初嗰陣時起大嚿，梗係揾件衫遮住佢㗎啦。揾件衫遮。咁你老公咧會覺得奇怪係咪燒咗啊？你老公佢知我食緊，佢知你食緊啊，因為燒得好緊要。佢仲幫你賣告白添啊！佢有個同事又係起啊，佢話試下甲狀痛啊！即係你老公都已經幫我做廣告，佢見到個療效啊嘛，個療效太大啊嘛。他說我太太都好啦。佢話佢同事又係起咗嚿，佢話叫佢食甲快啲食啊！嗱呢個咪嚟唔切食咯，呢個已經話醫生話走咗啦，個瘤。你開個。